人咧有囤積症啦，我唔係話你有啊，我覺得我有，你覺得你有？唔使問你話我有，我話我有。但係其實如果我真係唔改變我嘅習慣嘅話，或者我咁啱嗰一啲，即係我呢一生一世都係住呢間屋嘅話咧，可能係有機會堆到係即係變咗曱甴屋咁樣。大家好啊！又到收納診療所嘅時間啦。今日又係我 Kitty 為大家主持嘅。我今日請到一位嘉賓咧，喺我心目中咧，佢係一位全能嘅藝人。佢包括咧喺呢個舞台劇啦、電影啦、電視都係好戲之人，仲要係一個好好嘅主持。咁關於收納斷捨離方面咧，佢有人生同埋佢嘅生活方面咧，都有好多嘢同我哋分享嘅喎。呢位咧就係我旁邊呢位蝦頭楊思敏。Hello 你好，多謝你啊，多謝你啊！今日咧就想同你傾下偈啦。咁我之前同你夾呢一個訪問嘅時候咧，聽到你好多關於斷捨離有好多嘅過程同埋經歷。係。咁啊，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由你細細個開始分享得唔得？當然可以啦。你係咪細細個？你有冇發現我斷捨離咗一啲嘢啊？你今日見到我嘅時候，有冇一啲嘅觀感？我覺得佢清減咗好多，係咪斷捨離咗個身形咁樣咧？斷捨離咗啲我覺得係叫毒素或者一啲對自己唔好嘅嘢啊。佢清減咗好多，而且皮膚仲靚咗好多喎。其實咧，我都想請教你啊，因為今日見到你都真係保養得好好咯。咁我哋真係可能真係可以再即係大家互相分享。分享。即係喺我自己成個人生嘅道路啦。其實我嚟到呢一度真係人生下半場嘅。係。咁變咗就送咗一份禮物俾自己，就係究竟我人生下半場其實想要一個乜嘢嘅生活咧，或者一個咩嘅自己咧咁樣。咁蝦頭咁樣嗰個。大家一諗起蝦頭就覺得嗰個肥妹仔嘅形象又好煞醒咁樣又出現咗啦。咁但係喺人生嘅下半場咧，其實我真係好想揾翻或者做翻楊思敏咯。係啊，咁個蝦頭嘅我咧，同我嗰個肥嘟嘟嘅形象咧，同我嗰個斷捨離咧係好有關係嘅。即係嗰個蝦頭嘅肥嘟嘟嗰個形象咧。喺我嘅屋企裏邊咧，細細個啊嚇，就已經係想有好多嘢，好似唔識揀咁樣，亦都覺得咦我好似冇喎，咁但係我要咩啊？我唔知，攞咗先啦，有咗先啦，咁樣咧，咁所以我喺我其實都。即係成年之後咧，我好快就已經搬咗出去外邊住，有一段長嘅時間亦都係自己住咁樣啦。咁係咪好似18歲已經搬咗出嚟住啊？搬咗出去㗎啦，18歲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小朋友啫喎，仲係你可以照顧自己，仲可以執屋添。其實係冇諗呢啲嘢嘅，反而係就係乜嘢都冇嚟嘅。你話執屋咩叫執屋啊？即係完全細個已經唔執屋㗎啦，屋企唔執喎，完全冇呢個概念。冇執屋嘅原因係因為通常都係媽咪做咯。媽咪係非常之整潔嘅一個人嚟嘅。咁我啲除完衫咧就等咗喺一張凳度咁樣啦。咁係可以疊。咁跟住又喺呢張凳度摷翻一啲衫嚟着咁樣，着嚟着去都係面頭嗰幾件咁樣嘅。呢啲咁嘅生活咧，其實都係我嗰陣時咧有一個講法嘅，我係亂中有序嘅咁樣嘅。即係我喺細個已經係咁講嘅。係啊，我喺混亂當中咧，我係好知道我自己啲嘢擺邊嘅，我係揾到嘅啲嘢咁樣。但係你搬咗出嚟冇人㗎咯喎，18歲自己搬咗出嚟冇人幫你執㗎咯喎。我唔係太我唔係太記得啦，同埋因為我唔理嘅，即係總之啲嘢咧，我就覺得係有人會幫我執啦。但反而我最能夠睇清楚自己嘅係真係自己一個人住。即係我一段好長嘅時間咧，我自己一個人咧住一間600幾尺嘅屋。咁然之後個廳係好大嘅，咁我就擺咗張 sofa 啦。然之後咧，我係好中意儲嘢嘅，儲咩咧？儲figure 公仔啦，一啲我中意嘅得意嘅嘢啦咁樣。咁我就買咗一個咧，即係我諗大家都見過呢一個嘅櫃㗎啦，就係咧大概有16格膠盒嘅一個白色嘅，好似格仔鋪咁樣啦，你當。咁啊一格格咁樣嘅一個咁樣嘅櫃，咁呢個櫃咧都跟咗我好多年嘅。我有2個呢啲櫃，一個櫃咧係愛嚟裝書嘅，一個櫃咧就係愛嚟執晒我啲中意嘅
叮叮揼揼飾物啊，公仔啊 figure 啊乜乜乜咧，總之嗰啲 postcard 又貼乜乜就佈置晒呢一個櫃。咁咧我就覺得擺喺度咁樣就好似好靚啦，好代表到我儲咗呢啲嘢，做咗呢啲嘢咁樣，係我嚟鋪塵嘅，但係唔用嘅。唔用嘅。裏邊嘅嘢，我之前咧睇過一啲報章嘅報導咧，你係有一啲收納盒啦，例如一啲好似頭先你講嘅啦，會擺晒你自己心愛嘅郭富城嘅閃卡。呢個已經係第二個階段啦。因為咧呢一個我自己一個人住嘅呢件事咧，因為嗰間屋夠大嘛。咁我咪將佢擺晒出嚟咯，係啊，擺出嚟咯。然之後行過又見到又整咗張即係有個好大嘅亞加力膠片咧，我貼晒啲相上去啊咁樣，好靚嘅一個，即係覺得擺晒我自己嘅人生中意嘅嘢喺度咧，就覺得好舒暢。咁但係其實咧，我係唔理佢嘅，都唔會欣賞佢。當我由呢間屋去搬一間比較細啲嘅屋嘅時候咧，就出大件事啦！嗱，呢個首先係呢件事咧，就發現即係鋪晒塵啦，呢個一冧。二咧就係咧，我個廳好大噶嘛，所有地下可以行嘅地方咧，都係雜物嚟嘅，一代二代咁樣咧。即係你有冇睇過一啲即係嗰啲？我見到啊，仿去嗰間屋嗰啲叫咩曱甴屋啊，老鼠屋啊，我正想講一代二代嗰啲嘢。其實我冇咁嚴重嘅，但係其實。如果我真係唔改變我嘅習慣嘅話，或者我咁啱講一啲，即係我呢一生一世都係住呢間屋嘅話咧，可能係有機會堆到係即係變咗曱甴屋咁樣。有冇事情發生過？譬如家居安全啦，你咁樣堆住晒，可能有家居安全，或者有啲咩高人指點你下頭唔得喎咁樣。有冇啲咩導火線令到哇？我自己點可以搞成咁嘅咧？冇人啟發到我，冇人理你喺嗰個階段，你都唔敢請人嚟。直至到我真係大屋搬細屋嘅時候，我就發現，咦，我唔可以擺出嚟喎啲嘢，咁但我又唔想抌喎咁樣，咁點咧？咪就係有一個階段，就係將我心愛同埋儲落嘅嘢咧，就擺落一啲叫做膠箱裏邊。咁呢啲膠箱咧就裏面有啲咩咧？有係啦，有提及過我細個嘅時候咧，有兩三箱郭富城嘅 Yes 卡啊，或者一啲剪嘅雜誌啊，好大隻嗰啲肌肉嗰啲，就全部 file 晒啊，或者冇 file 到啦，咁樣就扼晒落啲膠箱嗰度。咁另外有幾箱係我由小學到中學嘅一啲，我覺得好值得留念嘅物品，譬如話作文簿啊、紀念冊啊，人哋寫嗰啲係咪？紀念冊我有好多紀念冊㗎，唔知點解成日好想即係叫啲人寫俾我啦，然之後咧就話俾我聽，你覺得我係一個點樣嘅人啊咁樣，好中意嗰陣時係好多本紀念冊㗎，連即係屆都要寫紀念冊，都未畢業都要寫咁樣嘅，就係有好多呢啲嘅膠箱咧，又有幾箱啦，咁仲有幾箱係冇辦法分離嘅相片啊！乜嘢係捨棄唔到咧？相咧到而家咧我都仲有 keep 住嘅，咁但係其實有一大紮嗰啲相咧喺呢啲膠箱裏邊咧，其實佢已經啲相已經張住晒㗎啦。其實你嗰啲咧，你就算你點 keep 都好，你都已經係，就算你搣爛佢，即係搣開佢咧，其實佢已經化晒㗎。咁呢啲咧就喺有一次我搬呢啲箱去開始搬入去村屋啦，嘅時候咧，我就點樣去捨棄一啲嘢咧？就係我將可能係30箱呢啲膠箱就變成18箱，邊有10箱咁快啊，大佬？我以為都可以啊嘛。我譬如30箱捨棄到18箱咁樣咧，對於我嚟講，嗰12箱嘢已經係捐得就捐，掉得就掉，咁俾得就俾㗎啦，俾得就俾㗎啦。咁即係嗰個過程都係好難咯。但係其實我每一次嘅搬屋咧，我都係大概知道啊，呢一啲膠箱係乜，呢啲膠箱係乜，呢啲膠箱係乜，玩具啊、雜物啊乜乜，原封不動咁將呢一啲嘅膠箱由一間屋搬去第二間屋，但係冇開嘅。我大概知係乜咯，因為佢透明㗎嘛。咁或者嗰個雜物啊嘅我
嘅嗰種生活模式咧，到而家咧已經變成其實我係冇雜物㗎。而家冇啦，而家你同媽咪住㗎嘛？係啊，我記得。所以我媽咪見到我呢個成長，好安慰，好安慰，佢就覺得啊，可能佢嘅諗法可能會覺得，佢終於都俾我即係感化到啦咁樣。佢以身作則都幾好喎，即係其實佢以前細個，你同佢住嘅，佢係做得好好㗎嘛，佢執嗰個嚟㗎嘛，係你唔執啫嘛。係啊，係咪？呢度雜物有一件事啦，咁另外我係咁搬嘅時候咧，亦都有另外一樣嘢係好棘手嘅，就係衫褲鞋襪。你做藝人好多㗎，冇錯，即係我由一間又係啦，大屋搬細屋啦，我由一間房係叫做衣帽間嘅房啦，執正而家咧，我係得一個櫃。我曾幾何時係得一個衣櫃嘅啫，一個衣櫃去裝晒我所有嘅嘢。當然有櫃桶啦，即係床有櫃桶咁樣啦。但係而家嘅我已經係變成我能夠斷捨離到我理解到我自己真正需要嘅係乜，我只係用我需要嘅嘢。你覺唔覺得係成長咗咧？你細個，我聽你嘅心路歷程咧，你細個咧係唔知自己要乜，我總之要乜就買乜，擺喺度唔理佢，總之係我需要咧。呢一個唔知要乜係一件事喎，仲有另外一樣嘢係，我覺得我自己有陣時咧係冇喎，唔夠添啊，唔夠，我缺乏，咁我就會喺我唔知我缺乏啲乜，總之我要缺乏啦。咁跟住咧，譬如話我有一段時間咧，我中意 shocking pink 嘅嘢嘅。乜嘢都要，乜嘢都係 shocking pink，就全部買，擺喺度。但其實擺喺度係唔知做乜嘅，但係好似有一種安全感，或者好似覺得我擁有咗一啲嘢咁樣咯。咁呢個就係我個 pattern 啦。咁呢個 pattern 咧都係反映咗喺我嘅身體嗰度嘅，就係咧，我覺得我自己缺乏，總之我自己缺乏啦。咁然之後就覺得我食咧，我就係我要做嘅嘢啦，咁樣我唔理。總之我食到好飽都要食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好似都有啲嘢係滿足咗我啦咁樣。咁所以呢一個係咪一個心理因素？我見到絕對係啊，絕對係。因為你由細到大，其實好多人咧有囤積症啦。我唔係話你有啊，我覺得我有。你覺得你有？唔使你話我有，我話我有。因為我發覺好多客人啦，或者我見到好多個案咧有囤積症咧，係由佢成長開始有啲心理因素。例如點解我要買咁多嘢？係因為我冇安全感。但係睇你嘅成長，慢慢就知道自己要啲乜嘢嘢啦，開始識斷捨離啦。我又發覺，咦，你開始識得乜嘢真正係需要？你見到我呢個成長嘅過程咯。因為你講俾我聽，其實你自己都好清楚啦，你都知道俾50歲俾自己一個交代啦，要 detox 係咪？慢慢都開始係啦，即係我唔係由50歲開始，慢慢而係可能30幾40，即係有成10幾年嘅時間，慢慢變嘅，慢慢變咯。尤其是我諗收納嘅朋友一定知道啦，即係令人平然心動的人生整理魔法啦。哦，係啊，你好中意。係啦，你係咪睇咗嗰本書開始真係呢本書去觸動你導火線？冇錯，因為有一次嘅大失戀，咁我就正視自己，因為我剩翻一個人啦嘛，又剩翻一個人啦。咁我剩翻一個人嘅時候，我就決定離開呢一間屋，我就自己去搬去另外一間屋。嘅時候咧，我就發現點解咁？我有好多嘢啊！其實未嗰啲膠箱咯，我有好多呢啲嘢啊。佢係咗喺一間房裏邊，其實我掂都冇掂過佢哋。咁而聽出邊嘅其他嘢咧，就係當呢段感情分開咗嘅時候，我就發現剩翻落嚟嘅嘢冇屬於我嘅嘢嘅。咁其實我人生係建立緊啲乜咧？我就係不停帶住以往嘅一啲以為係屬於我嘅嘢，帶住嗰啲嘢周嚟走。但係我冇建立到我嘅生活裏邊，我當中其實係啲乜嘢？冇。當一個人帶走咗佢嘅生活所需，我自己去面對翻呢間屋嘅時候，係吉嘅。咁好啦，呢個吉咪都係等於冇啊！
咁但係我實體嗰啲膠箱嗰啲嘢，原來嗰啲嘢唔係我要嘅嘢嚟㗎，其實。咁我就開始揾方法，而咁啱即係嗰啲頻率就係即係我吸到即係呢本咁對我人生一個本好重要嘅書啦。佢裏邊講咗一樣嘢嘅啫，佢就係話人生咧其實就好似一間屋咁樣嘅，你咧逼埋埋握到實嘅時候咧，其實你冇空間去睇到自己其實係點嘅。所以你一定要去叫做執拾啦，或者去整理啊，即係嗰個整理。咁而呢個整理咧，佢嘅講法係你人生你只要整理一次就得㗎啦咁樣。咁我就跟佢做咯。我真係整理咗一次啫，我真係整理咗一次，直到而家啦，就開始慢慢演變咯。就係明白到點樣可以擺翻一啲有空間啊，即係我哋騰出一啲空間去睇翻自己呢一個空間其實所需要嘅係乜嘢啊？你覺唔覺得自己係放下咗一啲對物件嘅執念，跟住可以 let go 晒所有嘅嘢，發覺原來其實自己根本冇需要呢啲嘢，我亦都唔需要靠呢啲嘢得到我嘅安全感或者我內在嘅自信等等嗰樣嘢，其實冇嘢係需要嘅。你有冇呢個咁嘅感覺？因為唔係需要嗰啲膠箱裏面嗰啲嘢先，唔係需要郭富城啦，係咪？係啊，因為全部呢啲嘢都係向外尋㗎，我即係向外去滿足。有冇放下執念，好似覺得自己自由咗咁啊？絕對有咯。咁一路去睇自己嘅時候，我都去學習好多去睇自己嘅方法，睇到呢一樣嘢嘅重要性咯，係啊，即係真係同自己相處多啲時間，或者近呢幾年我有自己去自己禪修啊咁樣，喺可能 meditation 嘅時間裏邊，亦都會對自己嘅覺察提升。咁呢啲嘅種種嘅嘢咧，係會更加令到我明白我自己真正需要係乜嘢嘅，即係自己會喺向內尋嘅方法裏邊咧，我係會揾到答案嘅，而唔使向外。我開始就係睇到呢啲嘢，其實所有我自己揾唔揾到我真正需要嘅嘢，其實係要真係同自己去做翻個朋友，去明白翻自己，去理解翻自己嘅呢一個過程。就係慢慢呢種嘅斷捨離。所以而家我同媽媽一齊住嘅嗰間屋冇乜雜物，我唔可以話冇乜雜物，佢其實係真係冇雜物。就算有雜物都會收納咗，而我眼見嘅嘢係一啲好簡潔嘅嘢，但係呢種簡潔，我哋係透過我哋嘅智慧去提煉出嚟，去選擇放啲乜嘢喺我眼前，我要過一個乜嘢嘅生活，去經過好多嘢之後得出嚟嘅呢一種簡潔，呢一種嘅 simple 係充滿咗智慧喺裏邊，而所以呢一種 simple 嘅內在係擁有好多嘢喺裏邊嘅。你記得頭先你話嗰本書係一個契機令你執嘢啦，記唔記得嗰本書講過咧？其實我哋每一樣嘢，你講得好啱。你之前係由人同埋物係有一個聯繫。點解你要呢一樣嘢？其實係因為點解你需要佢？每一樣嘢擺喺你屋企都係有人同埋物嘅聯繫。你而家擺嘅嘢係咪有呢一個人同物嘅聯繫喺度啊？係有㗎，你留得嘅嘢都係有故事。有同埋佢就真係學嗰本書話齋咧，其實我個人咧就好似真真正正好似一間屋，即係我住緊嗰間屋咁樣嘅。嗰間屋係點咧，我就係點樣嘅。咁因為咧而家有好多我自己嘅內在，即係我呢個人嘅內在，我係有好多覺得好豐盛嘅嘢，或者好自由自在嘅嘢咧，我已經擁有咯。咁所以剩下落嚟嘅物品，佢就係啱啱好咯，啱啱同你係啊，啱啱好咯。我就係需要一樣嘢，即係個故事就係咁樣咯。即係而家個故事就係所有嘢啱啱好，又或者有好多，因為我都睇好多呢啲書，譬如話有啲方法去提醒我哋自己嘅。我買咗3件衫翻嚟，可能我要捐翻2件出去，1件出去，嘅呢啲咁嘅方法啊，又或者配搭
咁你咪着得好少衫咁，你咪好悶咯，着嚟着去都係咁咁樣。咁有啲人係 OK 嘅，譬如話好似麥當勞叔叔咁樣啦，佢着嚟着去嗰套衫啦，冇變過，冇變過嘅咁樣。咁 Q 太郎咁樣都係着嗰件衫咁樣啦。咁但係都有啲方法咧係好似即係9格咁樣啦。咁你就我擺9件物件係有accessories 啦、上身啦、下身啦咁樣。我知你講邊個。然之後咧就你咁樣咧又可以有一個配搭喎，打斜即係可以玩圓圈交叉、圓圈交叉嗰啲咁樣咧，你都可以配搭到好多唔同嘅嘢。係，但係你可能係只係9個 items。就係呢啲咁樣嘅提煉出嚟嘅智慧，我覺得呢啲咁樣嘅樂趣咧，我覺得係更加之適合我。好好玩咁啊，係咪？好好玩同埋呢啲嘢就係我所需要嘅咯。淨係咁樣玩都有排你玩啦。你以下落嚟嘅劇本咧，人生劇本啊，諗住點寫啊？50歲，人生一半啦，嗬，下半場啦嘛。我諗規劃呢個下半場係開得個頭係幾好靚，即係一路咁樣。冇以前嘅我嘅一啲嘅執着，係啦，執着或者我嘅選擇，其實我需要啲乜咧？我問自己，同自己多啲相處嘅時間，或者問自己多啲嘅問題，所有嘅嘢我又喺我自己嗰度可以有一個好自在嘅解答嘅方式嘅時候，呢一種嘅能量其實就係我諗我繼續落去。其實我仲學習緊，我諗我呢個頭係開得好靚嘅，咁我咪就繼續學，朝住呢個方，我揾到呢個方向去學習啦。咁我覺得係可以非常優雅同埋本自具足地去繼續去成長咯。其實一個人點會冇執住嘅嘢？我覺得必定有，即係我都見到，但係反而我覺得呢個觀啊。即係睇到自己呢個覺察，我睇到自己會放下喎，我睇到自己都有執喎，但係我就可以有選擇，我可以由我自己有智慧地選擇，而呢種嘅選擇係可以係好輕鬆自在啦，亦都係人又健康啦，又靚啦咁樣。呢個就係我嘅人生目標，所以我朝住我呢個人生目標進發嘅時候，可能你見到個成果係嘛？係啊，見到成果，因為唔係我哋唔會一開始就會有成果，我哋要錯好多次，即係衰好多次，即係佢會反反覆覆。呢個人生咯。係啊，或者就算有啲嘅挫敗都好，但係佢真係唔係一個失敗咯。係啊，我覺得冇嘢係啱定錯，我反而係學習到呢樣嘢。Exactly 係冇啱同錯，而係嗰個 focus 喺個過程裏邊，就算嗰樣嘢係你挫敗咗都好，佢學到嘅冇錯，你學到嘅嘢，咦？咁咪就係好嘅嘢咯。咁就係咁樣去學習咯。即係其實嗰10幾年，或者我一路走來到而家嘅人生下半場嘅開始，我諗我就係學緊呢一樣嘢，而咦學到有啲眉目喎咁樣，我都覺得需要真係繼續學習嘅。咁就喺人生嘅下半場裏邊開咗個咁靚嘅頭。我見到佢嘅狀態好舒適。我諗住嚟緊都會透過我自己唔同嘅可能性咯。即係以往咧，我會覺得我自己一定我要透過做戲去表達嘅。但係其實除咗做戲之外，我可以透過我自己創作啦，我可以透過音樂啦，我可以透過同你傾偈啦，同唔同嘅人傾偈啦，又或者或者我自己嚟緊，我會做一樣其實我冇諗過我自己會持續落去會做嘅，就係我諗我會去出書。哦，我正想問，其實你有冇將你嘅心得可以寫低，大家去分享？原來人生係咁樣嘅。係啊，你應該出啊。係啊，我覺得可以試下啊嘛。因為我以前咧，我透過文字呢件事咧，我覺得好糾結啊。一半一半咯。我覺得文字對於我嚟講有比較大壓力啲咯。因為我個人咧要做啲，即係透過我身體去做啲嘢，即係好似演啊、唱歌咁樣嗰啲。我覺得咁樣我會舒服啲。但係其實有唔同嘅人咧，要透過唔同嘅嘢去吸收。有啲人咧係中意閱讀嘅，係。但我都好想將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嘢，透過文字去送俾中意閱讀嘅人咯。係啊。咁有啲人中意睇我舞台劇，咁我咪有透過舞台劇去分享咯。我突然間 click 到，其實我做乜要綁住自己？我一定要做戲去分享啫。係啊，我可以透過唔同嘅嘢都可以接觸到唔同嘅人，咁咪仲更加正咯。所以我就即係突然間嗰個人咧係個可能性大咗咯。
哎呀好開心啊！我咁多我覺得興奮啊！你覺得係咪啊？我覺得要咯，我覺得要咯。頭先我其實下一句都係想同佢講話，你可以試下寫書咯，因為你好多諗法，你好想表達，你可以寫咯。我會第一個買，係咪㗎？我第一個買，我第一買，你俾俾啲心我。得我啊！你咁多即係呢方面嘅經驗。好。鍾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Share 同 Comment， 仲有訂閱埋 MCM 專業收納服務生活頻道，入邊仲有好多關於整理收納嘅影片㗎。